呢個構思其實都好耐㗎啦，因為我係好想將我媽咪留低即係儲集而成一啲湯嘅 recipe 咧，就出一本書，就為咗我媽咪喺即係叫做喺佢有生之年可以俾咗個驚喜佢咯。嗰本書大概有80多個湯啦。但係一啲係喺60、70年代同埋80年代香港普遍家庭都會飲嘅湯嚟嘅。我諗我最有印象就係呢個涼瓜煲蠔豉啦，因為每年嘅一到入暑嘅暑天嘅時候咧，我媽咪都會煲呢個湯俾我哋飲嘅。